30萬嚟睇下呢個湖景大別墅啊！真係溫泉入戶啊！你睇下呢個位置，哇！呢個湖景嗱，3500畝嘅湖景嗱，坐個艇仔出去釣魚啊，都冇問題啊！真係好舒服啊！就喺我哋港珠澳大橋西，1個鐘頭就嚟到呢個位置啦！你感受下呢個客廳，直望我哋湖景，溫泉入戶啊！嚟，當我哋前庭睇下啊！嚟感受下我哋前庭主副樓設計啊！呢邊有一個客房，嚟我哋上2樓睇下，2樓嘅天台位置啊，有冇50-60個平方啊？你哋啱唔啱先？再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呢個位置，都係睇到我哋嘅泛湖景啊，真係好靚啊！嗱，30萬，不過咧呢個係首期啊，總價唔高，200萬就可以攞低咁靚仔嘅泛湖景大別墅，哇，真係好靚啊！平時度假食飯娛樂冇問題啊！嗱，去香港過到嚟個零鐘啫，你哋有冇啱呢？嚟，有喜歡嘅朋友下方3條龍發詳細資料俾你。